今個禮拜咧新嘅朋友咧又喺度啦吓，咁啊啱頭先咧接駁咗佢，咁啊佢係啱收咗線，咁啊記住唔好用電話，如果唔係打唔翻俾你啦。係。而家黃女開始打緊電話俾你，希望可以搵得翻你啦。你唔好 hold 住先啦，記住。好啦，講翻呢個暗戀嘅經歷先啦。其實暗戀咧有一樣嘢都幾緊要嘅，暗戀嘅力量咧你幾愛佢咧嘅呢個力量有幾大嘅。即係你越愛佢，你想表達嗰個意欲應該好大嘅。所以你能夠即係打到電話嚟嘅話，嗰個人應該愛到應該冇辦法再忍啊！即係嗰下要爆啦，咁樣先會打電話嚟。所以打上嚟嘅每一個，我哋應該好尊重佢哋，因為佢哋都好深深愛住另一個人。有愛呢個世界先美麗㗎嘛。冇錯。好啦，呢個朋友叫咩名咧？喂，你叫咩名？管家婆你好。你好。你就我口中所講，我即係尊敬嘅你啦，因為美麗的人啊。美麗的人，你呢個世界美麗啊，因為你有愛啊嘛。好啦，嗱，先講下你點即係點個愛上嗰個人先。我中意咗佢4年咯。咁我同佢同一間中學啦，之前。咁咧我就我每逢學校啲咩足球比賽啊、籃球比賽，我都會一定去捧佢場咯。咁跟住就即係我同佢班初頭唔係好熟，跟住之後咧熟絡咗之後，同佢做咗好好朋友啦。咁佢每成日都會上嚟我屋企度食飯啊，咁陪我打下機傾下偈啊。咁每日即係我同佢係同一班嘅，咁咧發生啲咩事我都會同佢講咯。即係好照顧佢嘅。你咩都同佢講，但係佢係咪咩都同你講嘅咧？佢我唔知喎，不過佢即係佢會有 comment 俾翻我啊咁樣咯。comment 俾翻你就你問俾意見你啫，即係但係佢有冇話即係對你特別好啊？即係或者每一次譬如有時打電話俾佢，你都會嘅。我會即係一出街咁佢又會 call 我出街，我又會叫翻佢咁樣係咯。即係如果我揾佢出街，佢都會陪我嘅。即係佢揾我出街，佢都會平時。咁呢個好普通嘅友誼上嘅交往啫。但係我生日咧就接咗10個心心俾佢啦。咁咧你生日接咗心心俾佢？佢生日你接咗10個心心俾佢。我屋企人咧就即係整蛋糕好叻嘅。咁咧我就叫屋企人計，我整咗個芝士蛋糕送咗俾佢咯。就喺佢生日嗰時。有心心嘅。有心心嘅，唔係心心。你哋想我接咗10個心心？我接咗10心心，收埋個盒，連埋一個生日蛋糕，咁我整，跟住就送咗俾佢。應該知啦，有10個心心。嗰個心心入邊我寫咗字，不過我唔知佢有冇睇，或者可能唔知唔知咯。你寫咗啲咩啊？或者我中意佢嗰啲咯。咁即係你表示過噶咯喎，係咯。不過唔知佢知唔知咯。係啊。唔係啊！你送到落佢手上，佢拆咗個字，咁就係啊！唔係我寫啲字入邊之後接咗，咁佢唔識接噶嘛，咁佢即係佢即係佢未必拆開咗啲心心。係啊，因為佢接得你知接心心好密細密噶嘛，你冇女仔冇接過就收啦，你而家你幸福啦，收都冇收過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接一個俾你啊，元寶，用咗100蚊接俾我啦啩。好正，你個 get 好靚啊，心美，好靚個 get。好啦，咁啊講下啫。咁其實我覺得表面上佢知噶啦，因為你唔係接第二樣嘢，係接心心。佢收咗個蛋糕之後，佢有冇異樣咧對你？有異樣啊！佢成個食晒咯。平時食一塊嘅啫，今次食一個。唔係啊，即係佢有冇見到啲心心先？佢有啊，佢由我 pat pat 痕咁樣就接俾佢咯。我知佢係取笑你嘅，反而做埋啲咁嘅嘢啊你啊咁嗰啲啊。係咯。咁其實如果係得心心嗰樣嘢，即係暗示到啲嘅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得蛋糕都可以係因為生日整個蛋糕送俾你啦咁啊嘛。係啊。但係心心係好出噶咯，真係。心心好出噶咯。咁有冇嘗試話即係電話佢譬如上你屋企打機啊咩嗰啲，會摸下佢手啊咁嗰啲咧？係啊，故意親近啊，坐埋啲咯，兩個會坐埋一齊咁。咁佢又冇彈開嘅？佢唔會噶。即係你會好衰噶你玩到呢度即係你贏啊咁就挨落佢度嗰啲咧？好，咁梗係會啦，抽下水都要噶。你咁諗啊唔得啦。係啊，咁你咁啊唔得啦。唔可以咁樣噶。唔係。好啦。咁好啦，時間都冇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快啲幫你啦。幫佢啦。佢叫咩名？佢叫希咯。
阿希係嘛？係啊。好，我哋即係打電話俾阿希先。好，係啦，嚟咯。準備。我哋收埋管家婆。唔該，準備。你知道唔知道？有人暗戀你。喂，哦。等緊，我哋而家等緊打電話俾佢。喂，未到，你唔好出聲住。你唔係你。喂，搵個。呢個係個電話。喂，阿希啊，唔該。我係啊。阿希你好。係。你阿希啊？係。你係阿希啊？係啊。你係阿希。係啊。阿希。喂，阿希啊。係。冇，我哋今日咧有個聽眾打電話入嚟啊。係。咁咧佢就暗戀你啊。係。咁咧就因為我而家都即係啊有啲震驚，有啲迷茫。係。我諗同你一樣，有少少迷茫，即係有人暗戀你。咁啊，阿希，我想問一問你咧，有冇發覺有人暗戀你咧？冇。你係讀緊書嘅？係啊。你係讀男女校？係啊。咁你有冇拍拖啊？拍拖之前有啊。係咩名啊？我唔明。以前拍拖嗰個人個名叫咩名？佢啊，叫阿琪咯。好難搞呢啲。長頭髮嘅。係啊。靚唔靚噶？OK 啦。即係普通女仔咁嘅。係啊。咁就係啦，有冇人感覺到即係同學嚟嘅暗戀你咁咧？又唔覺喎。少少都冇。啊。一啲咧，有冇啲即係？有冇啲跡象覺得係咯？有人。冇乜喎，都係翻學放學啫嘛。都係翻學放學，即係有冇啲人送啲特別嘅禮物俾你啊？而家覺得哎呀咁得意嘅咁樣。有啲怪怪地咯。咩咧？點咧？講嚟聽下。送嗰啲嘢食啊嗰啲咯。我都有嘅。都有。咁你中唔中意嗰個送嘢食俾你嗰人？當佢好朋友咯。好朋友。佢係即係咩嚟嘅？即係我咁樣問好奇怪。即係但係即係佢係你好朋友嚟嘅。係啊。你係當佢好朋友？即係女仔嚟嘅。有男有女咯。有男有女嘅。有男有女嘅。好多人整嘢食俾你食噶？唔係，一時時啫嘛。一時時嘅。咁好啦，咁就睇下咁送嘢食俾你嗰啲，咁你又對佢哋有冇感覺咧？冇乜喎，係咯，都係當佢哋好朋友咯。即係佢哋全部都好朋友啊？係咯。幼稚園咯，我有時都係啦，即係佢哋我咁樣探馬騮啊嘛，探馬騮咁樣都好開心啊！攞啲食物嚟俾你咁樣，係嘛？係啊。咁都循例都要講一個啦。睇下你估唔估中咧？估唔中就算啦，係嘛？估得中咧，我俾你同佢講嘅。你估邊個打電話上嚟話暗戀你咧？如果你對佢有少少意思，咁就講佢嘅名啦。係唔係有意思就講佢嘅名，冇意思就算啦。有意思，我真係估係去邊個？係。如果你對佢都有意思嘅話咧，就可以講。咁我哋俾你喺呢度大家相應咁咯。係咪有意思嗱？你要記住，你都對佢有啲意思，可以發展下嘅。可以發展下。應該係咪 Kelvin 啊？
知道唔知道暗戀者的表白？阿希，係。阿 Kelvin，喂，做咩啊？點解你知嘅？冇啊，我記得好似你上次送嘢俾我嘛。你有冇睇過心入邊寫咩啊？睇咗，但係唔明咯。3個字入邊一個心入邊有3個字，咁十個心真係有，係咯，都有30個字，你都睇唔明。唔係啊，明啲字，但係唔明裏邊嘅意思咯。咁即係點啊？我哋好朋友嘛。好啦。但做對好兄弟又如此相愛，旁人會說不該，純情何時會讓這悲劇揭開？他真的很意外，想起相識以來，一起玩雪逛街聽歌看海。親力如情侶，底牌中揭開，為何還害怕？若覺得這樣愛，尚在計算他又是誰可否愛？旁人哪個接受這種愛？明明絕配，犯眾憎便放開，永遠的忍耐。不出來，世界將依然不變改，只會讓更多追尾。